咁跟住咧，我想邀請阿馮生咧，為我哋頒發咧就係 Top New Agent 嘅。咁啊喺前晚，大家如果有睇金像獎，都會見到咧，佢哋邀請咗幾屆嘅影帝梁朝偉嚟到頒發呢個最佳新人嘅。咁我哋希望咧，今日喺馮生手上接過呢一個 Top New Agent 嘅呢一個獎之後咧，係俾佢最大嘅鼓勵，希望佢繼續努力嘅。好，2024 Top New Agent FYC 同埋 By Cases 嘅得獎者係 Serena Wong。恭喜晒 Serena！ 佢唔單止係 AL 區嘅第一名，仲要係2024全公司裏邊嘅第5名，真係好厲害啊！我幫你，手機我幫你揸住啊！好，恭喜晒，多謝晒馮生為佢頒獎。哦，得。好，多謝晒馮生，多謝晒。咁我哋有請 Serena 去好啦，我知道講下得獎你嘅廣告喺個手機度啊嘛，我知道。真係好緊張，真係好難得會有呢個機會，真係上台攞獎，真係好少可。首先我跟翻個講稿讀先，真係好多謝公司啦，由一個唔係讀金融嘅 fresh grad 啦，咁到今日攞獎啦，咁真係全靠公司提供嘅各種各樣嘅培訓啦。首先從 PA 啦，然後到 AL Family 嘅培訓，而且 ING Club 啦，最近呢一個新起嘅培訓，唔單止令我做到即係教識我點樣做好保險呢一行，仲教識我點樣去留住人嘅心。其實係正正每一位前輩用心嘅教導，留住咗我嘅心先嘅。所以呢個獎係屬於大家。同時我有兼任喺呢度秘書嘅一職，處理好多種嘅理賠啦。咁先至明白到咧保險嘅意義。當喺客戶有最需要幫助嘅時候，我哋用我哋專業同埋速度去照亮佢哋嘅人生，幫助佢哋。呢個成功感咧，先至係我堅持落去嘅動力。世界真係變得好快，但係一樣嘢永遠都唔會變嘅，就係肯去學、肯去試嘅人，一定可以跑出一片天。連我呢個新人都做到，大家一定可以做得更好。多謝大家。恭喜晒 Serena，咁啊繼續努力咯喎！